is Lexus waiting for me. Lexus LS400。即係好多新車都想做呢個效果啦，佢哋就靠 technology 去做啦。但係我覺得嗰陣時即係90年代，深刻佢哋嗰陣時嗰啲 engineering 能夠已經做到呢個效果，俾少少油啦，佢已經好去嗰個力咧，好舒服。其實我哋未可以去到好快嘅速度啦，我希望可以試到呢一種嘅手感係就好啱香港，因為我哋成日都係 keep 住係呢個速度啦，即係有車喺前面，其實你又唔蹬啦，好舒服，所以就好舒服覺得好舒服嘅。過一個90年代嘅車，哇！即係你仲可以要啲乜嘢？仲要點啊？係咯。另外一個原因點解咁中意呢架車咧，就係細個有一個故仔就令到我更加中意呢架車。我嗰陣時喺大學，我有個朋友讀電影嘅，嗰一年咧佢就去咗 Hollywood 嘅片場，跟一個好出名嘅導演做 internship。咁我就好八卦啦，成日都問：咁會係點樣嘅？你有冇見到啲咩明星啊、演員啊？你有冇見到佢哋拍戲啊？咁佢就話有啊，即係經常都有好多星會嚟唔同嘅片場啦，拍唔同嘅劇同埋電影。跟住佢就話佢嗰個老細嘅 office 咧，就喺 Clint Eastwood 嘅 office 隔離。我都好中意 Clint Eastwood 啦，睇過好多佢啲戲。咁我就問：哇 ，Clint Eastwood 係點樣㗎？咁佢就話：我又冇乜特別喎，佢係一個好靜嘅人啦，好斯文啦。我成日見到佢自己揸車嚟咯。咁佢揸咩車啊？咁我心目中嘅 Hollywood 就以為哇，應該好多名牌嘅車、跑車咁樣。咁我 friend 就話唔係喎，佢每日咧就係自己揸一架 Lexus LS400，同埋嗰架車係好舊嘅，即係應該係90年代買揸到今時今日。咁我聽完嗰個故仔之後咧，我就覺得 Lexus LS400 就係代表到一啲我好中意嘅嘢，就係代表到長情。因為有好多唔同嘅車主，有啲中意即係每年換一架新車，但係有一啲車主，我諗好似我嗰啲咧，個夢想就係有一架車你可以揸到好耐好耐，可以陪住你去成長，可以同你經歷好多唔同嘅生活。咁我就覺得 Lexus LS400 就係呢一種嘅車，因為佢好襟路嘅，佢係越揸越你唔會見佢覺得佢係渣嘅，佢夠力嘅，但係佢又夠 luxury 嘅。